Hello，今日咧想拍片同大家分享一下過去3個月啦，我由零開始喺英國睇 YouTube 自學 crochet 鈎織嘅一啲經驗啦。主要係想俾一啲新手嘅媽媽啦，可以知道究竟由買嘢開始，究竟係有啲咩方面呢？包括鈎針啦、冷啦，同埋點樣揀顏色等等嘅。首先咧，想同大家講下鈎針。咁大家睇片咧都會見到咧，鈎針咧通常就係講緊用一支針就搞掂㗎啦。咁有唔同類型嘅針啦。咁而 knitting 咧就係講緊用2支針去操作嘅。咁我哋咧 crochet hook 咧同埋 knitting 嗰啲針咧係唔可以通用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有 knit 開咧，你都知道你要另外買 crochet 嘅 hook 嘅。咁咧大路上面咧係有2種嘅 crochet hook 啦。一種咧就係明顯咧有個柄俾你揸住嘅。咁通常咧有個位咧係俾你用拇指同埋食指咧去撳住啦，咁樣去勾啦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咧一條咁樣嘅 aluminium hook 咁樣啦。咁每一種都有佢特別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嘅。主要咧，如果我哋揀鈎針咧，長遠嚟講啦，就係希望咧唔好傷到自己嘅手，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你織得多咧，用力咧，其實咧係會勞損嘅隻手。咁咧，我哋揀鈎嘅時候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係新手啊，我唔係講緊你而家要做專業啊嗰啲，你知道你係可以買好貴嘅。但係如果新手入門嘅話咧，唔想一下子又唔知自己長期玩啦，定係淨係玩兩下就唔想玩啦，咁唔想用咁多錢咧，咁有幾個介紹嘅。咁呢啲 aluminium hook 咧，我覺得呢兩隻我覺得都最好有入手，買平平地就可以，因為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哋各有好處嘅。咁呢個咧，其實你一買咧，通常都可以買到一 set 啦。咁喺 Hobbycraft 啦，或者喺一般嘅超市啦，同埋喺Amazon 啦，甚至喺 Temu 咧都會有嘅。咁 Temu 嗰啲咧就更加平啦，一 set 咧可能9支都係唔知3磅咁樣。咁其實就算唔係喺嗰度買咧，你 Amazon 買到嗰啲咧，其實都應該同一個貨源嚟嘅。咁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佢就係唔同嘅 size 咯。咁就係由最幼啦，可能係講緊2mm、1mm 啊，去到佢暫時最粗可能係去到10mm 都有嘅。咁咧嗰個頭咧，其實就係講緊咧，你啱啱好勾到嗰嚿冷攝到入去咧，係啱啱好咧，咁就係適合用嗰隻冷㗎啦。咁喺英國啊或者歐洲啊、歐美買冷咧，佢個好處就係咧，個冷上面咧都會有寫明究竟咧係用邊一個 mm 嘅 hook 係最適合。咁一陣間我俾冷大家睇嘅時候咧，就會明白我講緊乜嘢。我自己咧呢啲 aluminium hook 咧，我係喺Temu 度買嘅咋，可能3磅咁樣啦。咁呢啲人工學嘅 hook 咧，我自己第一批咧都喺 Temu 上面買嘅。咁咧就係佢其實係抄好貴嗰個牌子，嗰個鬱金香牌子，就到一模一樣色，一模一樣樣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用得多咧，發現咧個膠咧會有少少溶化，有啲驚，即係啲冷咧啲毛毛會黐咗喺上邊，你用得太多咧，咁樣覺得唔係咁好。咁咧我就揀咗咧係呢個 Hobby 個牌子，咁就係嗰個北歐品牌，買冷好出名，好靚，比較少貴啦，但係咧都係可以入手嘅價錢去買佢啲冷啦。咁呢個 hook 咧就更加係入手嘅價錢啦。我記得我係佢特價嘅時候買完嘅，好似30磅咁，買嘅時候大概就係12至14磅度啦，一 set 過，又係由最幼去到最粗咁樣。咁我自己用開覺得其實都 OK 咯。如果我自己真係 determine 將來我會更加想深造呢方面咧，我就會 upgrade 上去咧，再買貴少少嘅日本牌子。咁包括就係Clover 啦，同埋 Tulip 啦，咁呢兩個都係非常之出名嘅牌子，但係一 set 咧係講緊大概50磅左右啦。咁暫時我就覺得我未需要去到，因為我嚟緊可能都會好忙，咁所以我就冇買到。但係如果大家想有個概念，究竟啲 hook 係點樣去揀咧？新手咧，我建議係由平嘅開始，咁開始慢慢覺得我真係中意啦，咁你就開始慢慢 upgrade 自己嘅 tools 啦。咁其實我諗長遠織好耐嘅人咧，屋企都少不免係會有好多套唔同嘅 hook 喺唔同嘅時候用咯。咁
咁揸 hook 咧有兩個比較 common 嘅手勢啦，一個咧就好似揸筆咁樣去勾啦，一種咧就好似咁樣去勾啦。咁其實係睇下自己覺得邊個舒服咯，因為長遠嚟講咧係驚自己嘅手勞損。咁如果邊個用力舒服嘅，你就用嗰個方法咯。咁冇一個特定一定要跟足嘅方法去做嘅。另外要買嘅嘢咧就係呢啲勾勾啦。咁呢啲咧我又係喺 Temu 度買嘅啫，好平嘅，幾唔使1磅有一堆，或者咧你買勾嘅時候佢又會送一紮俾你，咁越多越好咯，因為好容易換件啊。呢啲咧係攞嚟 mark 卡用嘅，就係有時咧你織嘢咧要整成30或者以上嘅 stitches 咧，咁咧你係唔好諗住自己係唔會出錯，係真係會出錯，咁咧。你就要買一啲咧，去 mark 低每10個 mark 一次，20個 mark 一次，隨自己需要。咁呢啲越多越好，尤其是如果你係織皮啊嗰啲。咁另外咧就係一把基本嘅鉸剪啦。人哋咧上網買嗰啲咧好鬼貴嗰啲咧，好鬼靚嗰啲咧，又真係咧純粹咧係想收你錢嘅啫。其實咧你屋企有咧 BB 剪指甲嗰啲咧，已經冇再用嗰啲咧，都冇乜所謂。我都係用呢個嘅。咁大概基本嘅嘢工具咧就喺呢度啦。咁跟住我就會介紹啲冷啦。